DTE Pedal Box， 咁而家安裝咗係呢一部呢，就係 Alphard 嘅40系嘅 2.4 Turbo。好啦，而家我哋上緊斜啦，呢個比較微斜嘅啫，唔係大斜啊。好有反應，好有反應啊！哇，直頭係好似好嚟好多啊！就同之前係，之前咧即係篤都唔行啊，即係OK。依家就篤少少，佢都好有反應，即係唔係得把聲咯，佢即係架車都推住佢，啊，一篤佢一問推住佢架車都，啊，即刻發力啊！即刻發係啦，即刻發力嘅感覺。我哋直上啦，好啦，一路上斜，一樣。同埋個油門都唔使踩咁深而家。係啊，唔使踩咁深。係啊，咁變咗腳啫嘛，其實我轉數唔高㗎。係啊。即係好似嗱，如果可以 keep 住而家呢個轉數咧，其實可以好上到去㗎。以前唔得㗎。以前唔得係。以前你越上嗱啲，而家斜啲嘅，會慢啲嘅。而家就一掂佢仲有力上。有。係啊，發到力嘅。能夠發揮到7人尺推保引擎嘅力量，推薦你安裝 DTE Pedal Box， 解除個油門限制，再選擇你個人駕駛習慣嘅模式，咁你就可以體驗到座駕嘅真正實力。歡迎查詢可以 WhatsApp 63409933。